尋味，食到舐脷啊！係啦，一早咧同大家嚟到真正嘅老西關啊！咁身後邊呢就係623路啦，左轉嗰邊呢就係花鳥魚蟲啦，好多雀仔啊咁樣賣嘅，細個都好中意嚟啊！然之後呢邊呢就係好多嗰啲凍品啦，雞腳啊、丸仔咁，你睇下，哇！點解人哋話廣州遍地係黃金？因為好香陳皮味啊！呢條街呢就係梯雲東路啦，就好多乾貨啦、藥材賣嘅。不過我哋今日嘅重點係噔噔，哇！嚟呢度湊熱鬧啊！一早10點幾，文文呢就未到，我要攝入去先啦，了解下啲行情。號等住叫號，跟住就再買嘢啦。幾點開檔㗎呢度？10點9開門。我要換派號。你買咗乜嘢啊？筍咧、叉燒啊、腳翼，俾咗幾多錢啊70幾蚊。 70幾喎，抵食喎！我見到上面8隻燒鵝，我要晒，咁佢哋係咪就唔使等嘅？大把，買半裝你放心。哇！終於攞到號啦，山水新河56號，即係但係42位喎，不如走啦，喂，唔好走住啦！哎呀，真係啦，遲早時間啱啱好攞號，話呢間嘢排晒隊咁多人走，咁咪嘥咗佢啦。我終於知你做咩遲嚟啦，因為你熟行熟路啊！喂，呢度咧就真係要等好耐嘅，未開鋪啊，啲人哋已經喺度等。10點9開嘛，但係其實佢10點半就開始派籌噶啦。咁好食咩味啊？梗係樣樣都要啲啦，係嘛？燒鵝、叉燒，咁啊，仲有一個導演推薦嘅掌翼。哇！而家滴晒汁，哦，正。我哋啲貨全部都新鮮，即係今日湯今日整嘅，所以啲貨就會好啲。即日湯啊？係啊，即日湯即日做㗎。咁所以你食落啲肉汁會甜好多㗎。咁咪要好早起身。係啊，唔使瞓覺㗎。介紹你呢個花餐廳，只有我女女。呢個係咪第4代？第4代傳人。多謝啊！多謝。幾錢啊？哇！幾錢啊？呢度你哋食大概呢度啊？係啊。9個乾，跟住咧就腳翼，跟住咧就叉燒一條，169。169好抵食哦。係咯，抵過上次嗰間。哇！呢一餐咧好隨便嘅感覺。我哋特別鳴謝繽紛行。係啦，老闆娘好 nice 啊，咁佢借台借凳俾我哋，仲要咧，哇，聞住佢啲皮啊，哇，真係青金啊，咁鮑魚都淥晒心咁啊，係咪可以加料啊？鮑魚炆燒鵝，哇，正喎！正啊！好香。我哋有3種醬汁嘅，燒鵝汁啦、叉燒汁、酸梅汁。如果你中意食一啲酸酸地、甜甜地嘅咧，你可以飲一飲。你聞下有啲酸薑味嗬，好特別嘅酸梅汁。燒鵝汁倒晒落去。我哋呢度一盒咧就係下裝嘅位置，因為我哋想食左髀。叉燒汁好濃稠啊！幾快啦，我哋呢個時候想一啖食一嚿花叉先。呢個花叉咧真係睇到一層一層，表皮好焦香嘅，仲滴汁㗎。而且嗰個叉燒咧係有火雞位啊，好緊要。好食啊！呢一啖啊，就可以專程由番禺嚟啊。佢嗰個叉燒咧個甜度唔會話太甜。同埋咧佢個。因為佢花叉嗰個部位咧肥瘦相間，你食落去咧又唔覺得好肥膩。佢肥得嚟咧係入口即化。你講個火雞位咧，佢係唔係淨係表皮嘅喎？係。佢連入邊都可以相間住㗎。哇，咁犀利！係啊，所以其實佢嗰個脆咧係表皮又脆，入邊又脆。哇！嗱，呢一個火雞位就不得了啊！但係佢嗰種脆咧同燒肉嘅嗰種脆咧有少少唔一樣。佢好似起沙咁砂糖嘅嗰種沙脆。燒鵝咧就係阿姨話每日係即湯即燒，為咗佢嘅人瞓覺。唔使瞓嘅，佢哋都係。呢度真係好多，有啲遊客特登過嚟咧，係打包3、4隻，然之後就翻去佢哋嘅河北嗰邊。哇，犀利！所以其實連遊客都唔瞓覺嘛，專登走過嚟，就係為咗一隻燒鵝。咁點解要揀左髀咧？咁啊，傳說咧就係話，因為鵝咧，佢即係平時唔喐嘅時候咧，就單腳企嘅。跟住左腳就一直喺度支撐住，即係好似金雞獨立嗰啲咁樣樣咧。咁我就中意食呢啲有皮有肉有骨嘅。我見到佢呢個燒鵝咧係相對嚟講係會有脂肪啲，感覺佢係嫩脂嚟嘅，係啲肉都係粉紅色嘅。佢個燒鵝皮好香啊！
好脆啊！呢個係我食過廣州最好入味啊嘅一個燒臘檔嘅燒鵝啦，緊熟，啲骨咧都可以咁脆口，入邊喺度爆汁嘅嗰種。掌翼就係導演推薦嘅，導演話每週必食嘅。佢嗰陣皮真係好似啫喱咁樣喎。呢啲腳啊、爪啊呢啲咧，通常好驚佢就係啲罅位咧會好乾、好實、好硬、好難咬嘅。通常呢啲係啦。但係呢個就唔會咯，睇落去好嫩啊！食咗咁耐，睇後邊仲係咁多人排隊啊！又換咗一批啦。永興燒臘啊，大家經過咧記得過嚟啊！因為我哋特登過嚟啊！呢度就大概168蚊啦，好抵食啊！咁多嘢食喎，但係咧仲未有啲碳水落肚喎。聽講嗰邊咧行到過去咧就有一間咧幾唔錯噶啦，都有翻咁上下歷史嘅粵菜館。係嗱，我哋啱啱喺梯雲路嗰邊咧行過嚟。杉木欄路係啦，過咗呢個18浦南嘅呢條橫路嘅路口，係啦，咁前邊就係我哋要食嘅呢個粵菜館啦。哇，咁瘦腳㗎！係啊，好方便。其實呢度好多街坊過嚟食㗎。哇，有清平雞添。哇，係咪呢間啊？應該係有聯。係啦，有聯菜館。哇，好多嘅小炒菜。呢度我入去。啊，門口細細，入邊都幾大嘅喎。我哋呢度係老店搬過嚟嘅，已經搬過呢度20幾年啦。哦，咁你原來嗰間店喺邊度？原來嗰間店之前喺上九路，跟住又搬咗寶華路嗰邊。03年就搬過呢度，到依家已經係21年，我都喺度做咗20多年啦。個個嚟到都要食雞嘅。佢同其他雞嘅優點有咩？我哋呢個雞咧就肉滑，嗰啲骨有味嘅。半隻啦咁就。咩桂花澤咧？我哋呢度係特色嚟嘅，呢個好傳統嘅。有啲乜嘢㗎？桂花澤係？桂花澤咧，佢出邊咧係嗰啲雞腸，我哋刮晒啲油，咁咧就捲住一啲冰肉、瘦肉、鹹蛋黃幾樣嘢捲喺入邊嘅。而且咧捲嗰時候咧，唔係話個個人識捲嘅，要捲到好實。犀利喎！嗰爺做咗20幾年，考慮唔到。嗱，呢個霸王花又係我哋呢度好受歡迎嘅。呢個霸王花咧就係雞湯煲嘅，好滑好腍。呢個5柳蛋嗰啲都好抵食嘅。要個5柳蛋啦，寫咗留住先。我哋再睇下。翻尋味咧又送福利俾大家啦！而家掃描我哋嘅下方二維碼，進入到我哋嘅尋美君嚴選商城上面咧，就可以買到我哋嘅呢個六福家宴盤菜啦。原價咧就係399嘅，咁啊而家有優惠俾到大家喎，只需要299就可以享受呢個六福家宴嘅盤菜啦。試個大鮑魚先，又有些少彈牙啦，咁啊又揼到味。雖然係鮮卜，胃嘅嗰個時間啱啱好。如果佢太腍咧，又唔好個口感。係啦，一定有少少爽口咧，個鮑魚鮮甜，花膠好厚實啊！即係特別咧，即係一家大細去食咧。如果你呢度有啲主菜啦，咁你自己又可以加啲其他配菜啦。同埋咧，佢最好味嘅地方咧就係，哇！你見到咁多個材料，佢居然可以咧將個味咧係夾得到啊！哇！呢個大條海參，呢個盤菜裏面有幾多樣呢個材料咧？9樣。9樣。係啦，層99。家庭觀眾咧都有呢一個着數嘅喎。而家喺我哋嘅尋美君嚴選商城上面咧，就可以買到我哋嘅呢個六福家宴盤菜啦。係。哇！喺裏面咧，你睇下，真係同我哋嘅而家食緊嘅呢一個盤菜咧一模一樣嘅，一大包。哇！喺包埋啲汁啊喺裏面，翻屋企咧就加熱一下啦，攞個煲係啦。咁喺我哋嘅尋美君嚴選商城上面咧，原價咧就係399嘅，咁啊而家有優惠俾到大家喎，只需要299就可以帶呢個六福家宴盤菜翻屋企啦。鮑魚炆排骨，煎完嗰個排骨咧，我覺得係好香啊！出邊咧就係有少少焦香味，咁啊裡面咧非常之滑，索晒鮑魚汁嗰啲味道。奢侈啲，咁你整碗嘢擺喺個水度，俾佢煮一煮，煲佢10分鐘到20分鐘。隨時攞一罐出嚟，你淥個麵又好，有啲隔夜飯啊，去撈一撈佢，好似和歌話事齋，有啲奢侈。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尋美君嚴選商城上面咧有秒殺優惠啊！6罐鮑汁鮑魚咧，原價係414蚊嘅，秒殺價158蚊就有6罐，平均一罐40蚊都唔到。一罐裡面咧就有4隻嘅呢個鮑魚啦，加埋喺鮑汁
俾你啦。咁而家喺我哋嘅陳美君嚴選商城上面咧，就可以買得到158蚊6罐嘅罐頭包。哇！試下個雞先。係咯，我哋就一共點咗1個湯，係4個菜。第一肯定係要食廣州第一雞啦。係呢個第一雞個名咧，唔係浪得虛名。係啦，佢有故事喺裏面嘅。係啦，可以溯源嘅喎。咁我聽講咧，呢隻雞咧帶住呢度成班員工咧，就由上下九搬到寶華路，由寶華路就搬到嚟呢度撐木欄。係啦，都已經係21年嘅歷史啦。門頭啦，呢度嘅鐘啦，包括啲菜牌啦，我都覺得好似細細個嗰種感覺。雖然佢係懷舊，感覺都好乾淨企理嘅。係啊，哇！你揀咗嚿咁靚嘅俾我嘅，雞髀位嚟㗎呢個，仲要嗰個皮薄到咧滑過同你啲皮膚啊，咁薄咁滑，仲可以見到少少膠原蛋白喺中間，嗰啲啫喱位咧，就係咯。咁佢話呢度薑葱都係自己整㗎喎，如果你想再食加嘅話，就3蚊雞一碟。哇，好紮實啊！呢肉，我已經想象到呢個雞髀位係幾咁滑，又滑又彈。跟住咧，我係將啲薑葱擺咗喺面啊嘛，哇！嗰啲薑葱啊、葱油啊嗰啲味啊，仲有嗰啲薑有微微辣啊。薑葱咧，即係要自己打得好靚，薑同埋葱個味都可以揮發到出嚟。月照咧就係月回味啊，咁嗰個雞皮咧係薄到咧，即係脆口，有少少似食鵝腸嘅感覺，皮又滑啦，特別雞胸肉嘅位置咧係好實淨，果然係第一雞啊！呢個犀利啦！呢度30幾年入廚經驗嘅師傅一個識整嘅啫。桂花澤啊，係，因為個工序咧非常之繁複啊，出邊就係雞腸後光呢個冰肉，跟住就叉燒，中間嗰個咧就係鹹蛋黃，喺呢個雞腸同呢個冰肉中間啊，其實仲有一層腐皮㗎，哇！真係超薄超薄，所以每日係限量出品啦，限量好似20幾份嘅，呢個味好送飯喎，個雞腸好有兆頭啊，即係佢個油香味咧就冇嗰啲臘味鋪入邊聞嘅咁濃郁，就會清新啲、清新啲，做落去冇嗰個油膩感嘅。喺表面呢浸應該係桂花糖，你見到嗰啲腐皮味啊，佢係包咗喺呢度啊，嗰個腐皮真係好薄喎，好薄好薄。你要唔要試一啖呢個雞湯啊？好喎，呢個係靚女送俾我哋喎，特登。花雕雞雜，佢冇乜酒味喎，發現。佢靚花雕，好濃郁嘅嗰啲藥材味，雜咧非常之新鮮。喺呢度做咗21年嘅靚姐話，佢話雞雜都可以收翻嚟，但係雞紅就唔得啦。雞紅一定係要自己湯，自己湯咗燒油，係啦，有雞有雞湯，咁肯定要試下雞蛋啦。佢炸到起晒花，好似有啲似螺絲粉上面嗰啲炸蛋。佢呢個5樓咧可以食得翻細個嘅嗰種口感啊，因為咧佢5樓啊咁樣醃製過之後咧，你又要脆又要有啲膠嗰啲軟糯啊，好少有咯。佢個酸度係啱啱好，我中意呢種酸。蛋白嗰啲部位咧都好有兆頭啊，有啲焦香味，因為咧佢炸得好鬆化。跟住炸得鬆化嘅時候咧，佢兜翻嗰個5樓嗰個酸甜汁咧，佢就會索晒啲汁落去。呢個係霸王花，用雞湯浸，都係同雞有關喎。有呢個蒜蓉辣椒醬同埋豉油俾你點。以前咧即係阿媽煲親呢個霸王花湯咧，我就淨係中意食霸王花唔飲湯，真係好滑啊嚇。滑都係有兆頭，非常之滑嫩。同埋咧，中意食霸王花嘅人咧，係真係好中意食。佢嗰陣香味，同埋對身體好有益。佢清熱潤肺止咳咁樣咯。係咯。其實呢啲天時嘅話，我哋覺得好似燥燥地底咁都可以啊。係。你有冇計過呢一餐大概幾多錢啊？半隻雞就70蚊啦。抵食嘅呢隻雞。係啦。咁桂花澤咧就係45蚊啦。未食過可以試下咯。而且佢咧話呢個特價菜牌唔使賴正價菜嘅，任點嘅特價菜嚟嘅，真係好益街坊。係啦。咁呢度就一共200蚊有找。其實呢一度咧就係真係可以揾翻細細個嘅味道啦。你冇睇佢個名咧係叫做有聯，但係食嘅雞咧就真係堅清平雞啊嚇。咁如果你想揾翻正宗嘅嗰隻雞咧，就一定要嚟呢間菜館啦。係啦，記住有聯菜館啊，可以再約。哎呀，食飽咗個靚飯，又唔想咁早翻屋企，有冇地方去啫？嗱，你都咁樣，我帶你去我嘅私竇啲樹嘅。呢度咧就係寶元路啦。咁其實咧好多飲嘢嘅地方嘅。咁呢一間咧就係我成日經常過嚟打躉嘅。
一個好 chill、好舒服嘅地方，有嘢飲，有甜品食。咁真係名副其實嘅獅竇啊！多謝你嘅貢獻啊！唉，好唔捨得啊嘛，好唔捨得啊！介紹一下先，嗱呢位咧就係老細，叫樂趣。呢間 cafe 周圍都好別緻，好多小玩具，全部都係呢啲收藏品咁樣喎。係啊，都係我讀書之後到依家嘅收藏。我仲見到冰冰啊，係啊，冰冰歷險記嗰個冰冰。你要唔要都企埋上去？我仲見到我哋爺爺嫲嫲屋企個鐘啊。係啊，呢個好復古。以前我阿爺屋企個鐘嚟。真係啊！哇，同款喎。呢度咧就係專門飲咖啡啦。咁我夜晚黑經常會嚟呢度打躉。啊，好有特色。係啦。你唔好講你住喺呢邊，經常過嚟啦。我住番禺啊，呢個網絡都經常推呢間店俾我啊。犀利喎！係啊。今日咧，我哋想點幾杯嘢飲啦，再點翻個甜品咁樣，有咩好介紹？我哋依家咧有一款有咖啡嘅特調，一款冇咖啡嘅特調咧係比較適合夏天飲嘅。一款咧就叫做一個人原來都可以盡興，大杯喺夏天嘅時候爽飲嘅。另一個咧就叫做黃色大門，佢係一個茉莉綠茶加青提嘅青提茶，好清爽好香，因為入邊係用我哋自己發酵嘅香茅糖啦，同埋有少少金酒喺入邊提香。香茅糖要點發酵咧？揾啲原棵嘅香茅翻嚟啦，跟住煮咗佢之後同糖一齊你可以放喺度封存，跟住等佢發酵成即係香茅嘅香氣同嘅糖漿撈埋一齊，就變成香茅糖。甜品方面呢，一款呢就係我哋嘅雪糕布丁，咁佢係有一個咖啡焦糖布丁加件海鹽雲呢拿雪糕喺上邊，即係咁樣搭配嘅，係呢個比較特別嘅。仲有一個我哋暑天新出嘅山竹雪巴，唔含蛋同埋唔含奶嘅，係啊，好爽口，好清新，點解可以試試？坐喺呢度咧，即係你發緊吽哣嘅時候咧，你隨時抬頭一望，可能某一個細節位，佢都係蘊藏住老闆同埋老闆娘嘅故仔咯。咁我自己又好中意喺度打躉嘅，特別夜晚黑啦，你除咗可以坐喺裏面啦，呢度室內啦，出邊咧超級舒服。日頭飲咖啡，隔離咧就係蒸羊。想要偶遇文文嘅話咧，咁就記得嚟呢度。呢邊見唔到就嗰邊啦，就隔離嘅啫。係，其實佢啲飲品咧都好花心思嘅。我呢杯就係一個自帶桂花香氣嘅咖啡豆，再冷萃出嚟嘅咖啡，跟住加咗啲湯力水啦，所以飲落去咧係會有少少氣泡咁樣嘅感覺，氣泡水嘅感覺。跟住咧佢入邊仲有啲好清新、好新鮮嘅檸檬啦，同埋咧就係真係有桂花㗎。我呢杯咧就佢嘅香氣咧係比較特殊嘅，佢裡面咧有新鮮嘅青提啦，跟住重點係佢有嗰個自己發酵24小時嘅香茅糖啊，哇！即係你飲落去會有少少嘅嗰種香茅嘅香氣，但係唔會太搶喎。咁佢仲有茉莉綠茶喺裡面嘅，再加呢個薄荷，一定要篤埋落去，咁樣撩勻佢，咁佢個味道咧就好混合啦。所以其實支管對你嚟講係無效咁啊！其實就咁飲仲爽啊！你會連埋嗰啲果肉啊都會啜埋入去咯。佢仲加咗啲咁多佢嘅珍藏啊！呢一個珍藏不得了啦！佢有少少嘅煎酒喺裡面，但係輕輕嘅啫，就係攞咗佢嘅嗰個香味。但係你飲落去嘅時候，完全係感受唔到佢係即係有酒精咁樣樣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揸車嘅話咧，就唔好飲呢杯啦。我呢個氣泡咖啡咁樣啦，其實佢都有啲咁多好似微醺嘅感覺嘅。雖然佢係冇酒精啊，係啊，但係佢嗰個發酵出嚟嗰種感覺好提神。佢比咖啡係更加之要提神嘅。因為有檸檬嘅嗰種酸香味喺度，但係可以睇得出佢選用嗰啲食材咧係好用心㗎，即係佢酸度咧同湯力水係非常夾，跟住佢呢個桂花自帶嘅香氣嘅咖啡喺入邊係一啲都唔違和嘅，即係如果唔講，你可能以為飲咗一杯發酵茶啊或者咩康普茶咁樣樣，咖啡味布丁上面仲有一個雲呢拿嘅雪糕，唔知道嘅咧就以為佢其實係一種冷製，好似整啫喱凍咁
整出嚟嘅。但係原嚟其實你好有經驗啊同老闆娘傾過偈，佢都係用水肉嘅，佢都係用過高溫嘅。咁佢花嘅心思咧，就係喺好多個細節上面啦。哇，好食啊呢個，好有蛋香味啊！雪糕溶落嚟咧，同呢個咖啡凍咧，佢係形成咗一種碰撞嘅。正係因為呢種感覺，所以我哋會睇到一種以為係佢淋咗咖啡嘅效果。佢真係用料非常之足。啱啱老闆娘話：你唔好叫佢污糟邋遢啦，好似嗰啲黑點咁。其實咧，佢係新鮮嘅香草籽慢慢掛再揼上去嘅。係真係好香嘅。佢啲蛋咧係用咗無菌蛋，所以咧佢會食落去咧就唔會腥。同埋咧蛋嘅嗰個蛋黃嘅比例比較多，所以會比普通出邊我哋食到嗰啲布甸咧係結實好多嘅。仲有呢個啊，呢個係樹莓嘅汁整成嘅一個脆片，薄脆。好脆喎！我都同你有同感啊！初時都以為係牛肉乾。咁呢一粒咧就係用咗新鮮嘅車厘子去糖漬半個鐘左右就 OK 啦。下邊呢個咧就係山竹嘅雪巴，即係冇放到蛋奶嘅，酸酸地、甜甜地喎，我覺得呢個。佢會有一種香草嘅感覺，比綿綿餅再滑啲。係啦，其實好啱而家夏天啦、夏日啦，酸酸甜甜，好舒服。喺老西關啦、老城區啦，一樣咧可以感受到年輕人注入呢度嘅生活力。唔好以為呢度只有遊客，又或者只有旅遊景點喎，都有好多咧適合我哋本地老廣過嚟 hea 嘅地方㗎。咁我哋飲得咁開心咧，特別鳴謝有力咖啡對本節目嘅大力支持嘅，多謝晒。